佢係嗰個玻璃樽係50毫克嘅，係膠原蛋白多肽，好容易開嘅啫，喺邊冇添加嘅一啲乜嘢落去嘅。特別瞓唔好嘅朋友，你哋唔好食嗰啲乜嘢對瞓覺嗰啲嘢，你食呢隻嘢。如果瞓唔好嘅朋友，你可以早上一支，夜晚一支，你試一試。阿 Lulu 姐有冇喺度？同埋有朋友買過我呢個產品嘅朋友，你連上嚟講一講，分享一下。嗰個咩糖膏可唔可以飲？唔影響嘅，嗰都唔甜嘅，唔影響啊，冇糖㗎。唔係好甜㗎。佢係藍莓味，各位。有自帶嘅一啲果甜味，有一啲。但係你話白砂糖嗰種甜，我就唔覺得有。一盒裏邊有8支。天華哥自己都飲啦，仲問男人可唔可以飲？天華哥自己都飲啦。男人我都飲㗎。而家剩翻17份，剩翻16份。剩翻15份各位，一盒裏邊好靚㗎呢個產品你好難得拍到呢個，你計呢條數199蚊，係咪啊？199蚊到手有5盒，係15800毫克。各位，佢點解喺我呢度咁樣呢？因為佢做開線下嘅，佢要轉線上，佢要入嚟我直播間，一定要俾福利我哋，抵唔抵你自己去計數，因為好多人去揾我。咁我以後咧都盡量咧，即係話如果係有一定嘅時間段推俾大家，剩翻13份，剩翻12份，佢裏邊嘅成分好抵啊！因為佢係15800 mg 嘅，唔係嗰啲6000啊、8000啊、10000 mg 嗰啲。嗱，我同大家講講，係啊，如果平時飲6000 mg 嗰啲咧，要飲2支嘅，呢個有1支夠晒㗎。因為我哋面上咧，即係人咧都要補充膠原蛋白，各位，膠原蛋白唔係淨係皮膚嘅，我哋有時候女人生完小朋友之後，點解會鬆鬆揼揼？點解會老得好快？我哋生小朋友嘅時候，亦都會流失咗好多膠原蛋白。所以點解要補充膠原蛋白？點解我哋包括有啲包括我哋嘅啱又好，身體好多嘅地方，甚至我哋嘅小關小節裏邊都需要呢一個嘅膠原蛋白。所以各位，你哋唔想老得咁快嘅朋友你哋想去呢方面嘅朋友，正常一日1支夠啦，各位，一日1支就夠啦，因為佢嘅含量係好高。但係咁樣嗱，如果你實在瞓唔好覺嘅朋友，你飲夠2支，你可以早上1支，晚上1支。嗱，我同佢講呢個嘅，因為佢我幫佢買埋廣告先嚇。嗱，我哋揀膠原蛋白肽，第一句睇成分咧，第二個睇嗰個有咩幫助，分子量係咪？嗱，咁樣嚇講成分咧，我先將佢嘅成分清楚咁樣俾大家睇睇先，係咪啊？你睇啊，你係咪啊？你計數嚇，你睇啦嗱。計數，你睇個含量，睇個配料表，各位，我哋呢個係白華樹汁，有冇人聽過白華樹汁？唔係攞嚟水配嘅，係攞白華樹汁，係好清甜，因為喺大自然裏邊嘅白華樹汁，有鱈魚膠原蛋白，藍莓對眼睛係咪有好處？所以係藍莓咪好好飲嘅，有嗰個重返玫瑰，係咪有鱘魚，有3型嘅膠原蛋白，有伽馬氨基丁酸，有酵母，有嗰個堅魚，有海參肽。你有冇見過一個膠原蛋白肽裏邊有海參肽嘅？係咪啊？而家剩翻10份，剩翻9份啊，各位，剩翻9份啊！記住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去5字再埋單。有燕窩肽，有阿膠肽。唔係話小圓姐姐嗰個賣得貴啊，因為你係唔同個牌子嘅，而且呢個咧佢本來都唔係咁平嘅。唔係咁平㗎，佢要入嚟做宣傳，佢先有咁平㗎，你以為啦？佢呢個只係我哋平時做活動先係咁嘅價錢㗎嚇，同你講一聲。呢一個價錢咧係小圓哥係正常價錢嚟㗎，我哋呢一個咧只係咁啱佢入嚟做活動做宣傳，如果唔係佢入唔到我直播間賣啊嘛，我哋賣緊嘅係咪？咁佢點解會咁樣去？就係等你哋試一試，一盒裏邊係有8支，你試完你就明白㗎啦。佢係俾機會我哋用咁嘅價錢試一試，係啊嗱，你記住嚇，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點啊？喂，之後係啦，我都覺得好抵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之前買嗰個咧係就係買到1次5盒咧。跟住咧，我就慳住，我成日問咗冇喎，依家等咗個幾月先有，我依家拍就3單啦。各位嚇，首先聲明下，我哋呢一個平時係冇呢個價錢嘅，你平時買唔到呢個價錢。咁呢個價錢呢一個嘅裏邊咧，因為佢個含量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多，係咁啊，所以嚟講下，你哋拍嘅朋友，我哋全部有晒嗰個證書嘅。天華賣產品咧就好乜嘢嘅嚇。另外呢樣嘢嚇，我哋嘅含量去到15800毫克，而且嚟講裏邊嘅嗰個有海參肽嘅。各位有海參肽嘅膠原蛋白肽，你哋飲過未？今日俾我個機會大家試一試，去感受下呢個膠原蛋白肽。然後咧，我哋嘅嗰個有6大專牟利嚇，6大專牟利攞到俾到大家，一樽裏邊係15800毫克，平時1樽就夠啦。咁我哋經常市場上邊咧見到個含量5000啊、8000啊咁樣嚇。咁我哋呢一個去到15800毫克嘅含量相當之高嘅嚇。相當之高嘅，裏邊嘅成分嚇。如果你講對於個成分嘅，入邊仲有麥角硫因啊。係啦，我忘記呢樣嘢。